你死得不明不白，連兇手係邊個都唔知，究竟係咪真係大伯爺啊？如果唔係嘅，又會係邊個啊？老爺，當初有事嘅時候，點解你唔肯同我哋一齊走啊？老爺，我已經催促咗破天早日起程赴京考試，希望佢考到功名，得到一官半職，早日同你昭雪塵緣。老爺，你在天之靈，一定要保佑破天嘅考到功名，平平安安咁返嚟啊！二嫂，冇咁傷心。大伯爺，懷母呢次死得咁慘，佢嘅仇我一定要佢報。懷母，我哋只係得兩兄弟，而家剩翻我一個喺度，點解死嘅係你，唔係我？我仲記得喺阿爹臨終嘅時候，吩咐我哋同心合力，保存雷家嘅產業。當時我太過唔生性，又唔識理財，所以阿爹將啲產業交晒俾你打理。佢目的都係想保存雷家嘅產業啫。天公真係唔開眼，點解要你咁早死？我係冇喺你再生嘅時候，我哋為咗錢銀成日嗌交。其實點解咁傻？其實雷家嘅產業，我哋邊個打理都一樣嘅啫。何必為咗咁少嘅事而搞到兄弟不和啊？破天，你瞓咗未啊？娘親，你仲唔唞？我啱啱發咗個夢，夢見你阿爹啊！嚇？你阿爹佢問我，點解你咁耐仲未上京考試？娘親，我都話你係咪又想話驚住冇人照顧娘親呢？其實有遠君喺我身邊，你大可以放心啦。但係大伯佢呢層你更加唔使擔心。大伯呢排咪幾好，而且我係女流之伴，我睇佢都唔會對我點嘅。娘親啊，你再邊個考慮下啦？我睇唔使考慮啦，一於係咁啦。嗱，聽日我叫黃叔同你準備啲銀票，而家好夜㗎啦，你早啲休息。雷大哥，我有件事想揾你商量。係你嘅家事？冇錯，我爹嘅死，我到而家仲未查出，但係娘親係幾番催促我上京赴考。科期都就快到，你要上京都係時候啊！我知，不過我爹嘅死，雷大哥，你放心，呢一個人冇認我殺死令尊，我一定會追查到底。等你考咗個武狀元翻嚟嘅時候，就可以手刃受人。但係家母年老體弱，我怕我爹生前真係有仇人，會對家母不利。我有個妹妹嘅請求，唔知你肯唔肯應承？你係咪想我照顧你娘親啊？係，
如果你肯應承我，咁我出門就放心。好，我應承你，你可以放心去考試，記住翻嚟做一個好官啊！咁我就一睹你嘅廬山真面目。喺嗰邊啊！快啲攻我！有機會即刻走。你俾到我！快啲走！你冇事嘛？我冇事。真係唔抵，咁都俾佢走啦，做嘅。懷母，希望你在天之靈，保佑我早日捉到兇手，報咗呢個仇。如果唔將佢碎屍萬段，我誓不為人。大伯，你何必咁做？表哥啊，你今次上京赴考，冇人照顧你，樣嘢要小心啲啊！得啦，有人跟住我，你放心啦。眼始終都係男人，做嘢操心啲嘅。而家天氣轉涼，你要着多啲衫啊！唔好恃住自己年青力壯，疏忽咗啊！我會噶啦。如果有病呢，自己要請個大夫翻嚟睇下。仲有啊，夜晚練功唔好練得咁夜，自己要多啲休息啊！嚇！我咁大個人，你要當我細路仔咁嘅。元君啊，我走之後，你好啲照顧我娘親啊！我會噶啦。娘親，我走啦。你要記住你阿爹凌節立過嘅誓言，你要考到功名翻嚟。我一定會盡力嘅，娘親，你放心。表哥，路上小心啲啊！你最緊要幫我照顧我娘親啊！你放心，屋企有我照顧，冇事嘅。大伯，勞煩晒你。破天，呢次你第一次出門，路上咩人都有，千祈唔好輕舉妄動，知道嘛？唔會嘅，大爺，少爺武功咁高啊，邊個夠膽埋佢身喎？嚇！雷恩，凡事都小心啲好。娘親，時候都唔早啦，我上路。你哋唔使送啦，翻上去啦。少爺啊，呢度咁靜嘅，怕唔係有山賊㗎？生人唔生膽啦。嚇！你講緊咩啊？冇講啦噃！少爺，我都話有山賊㗎啦！我睇呢班人唔係淨係劫錢咁簡單嘅。唔通想殺我哋啊？嚇！咁我哋點算啊？不如翻轉頭咯！唔使驚嘅，行啦。行啊！啲姑娘裝緊身，就快落嚟噶啦！幾位飲杯茶先啦，等我入去廚房，叫佢哋準備啲酒菜嚇。咁咪飲杯茶先啦！唉，好耐
未試過咁開心嚟呢啲地方飲翻杯酒咯。梗係啦，前嗰排捉拿一陣風搞到我哋氹氹轉，而家消咗案之後心情飲花酒啫嘛。咁馬大人今晚就要飲多幾杯補翻阿數咯。梗係啦，不醉無歸。係啦，雷大爺啊，而家雷家由你話晒事噶啦，咁你有冇想做咩生意咁呢？有啊有嘅，不過暫時就未諗定。其實呢個鎮人口咁多，有好多生意都可以做嘅。不過老實講，我攞得錢出嚟做生意咧，咁一定要賺錢嘅啦，係咪？梗係啱，自己又一本萬利。係咧，譬如呢片生意咁，有冇興趣啊？醇酒美人，把酒言歡，有邊個男人冇興趣嘅？不過做呢行咧，就非馬大人撐腰不可啦。以為我加入啊？冇所謂，你可以預我一份，冇所謂。雷大爺有馬大人撐腰，可謂天衣無縫啊！亂講嘢。如果馬大人真係咁賞面嘅啦嚇，我雷某人出錢出力，只要馬大人掛個名啫。嗱，將來賺到錢，5分帳啊，點啊5分帳。哎呀，5就唔啱，3、7就合理啦。咁我就卻之不恭喎。不過馬大人佔3成，似乎少啲喎。馬大人佔7成，你佔3成啊？咁係應該。馬大人佔7成，我佔3成。吳師爺，多謝你提點我。將來我賺到錢，我會送翻份厚禮俾你。多謝喎，雷大爺。雷大爺，出邊有人揾你啊！哦，得啦，對唔住，嘥佢一陣。哦，隨便。李大爺，點啊？搞成點啊？俾雷少爺佢走甩咗。你真係冇用，點可以俾你走甩嘅？有冇露出馬腳？我哋雖然殺佢唔到，但係一啲線索都冇留低。我諗佢唔會懷疑到雷大爺身上。雷大爺可以放心。爹，你嚟做咩啊？咦，阿眉，係咪一陣風入咗去，你帶人嚟捉佢啊？唔係，馬大人喺入邊，我喺度守住啫嘛。咩話？馬大人入去飲花酒，叫你哋企晒喺門口守住個老舉仔啊？喂，你堂堂係一個捕頭嚟嘅喎，點可以咁做㗎？冇辦法啦，跟得馬大人事無大小都要做㗎啦。哼，做你個頭！你雖然係當差啫，你到底都係一個女仔嚟嘅喎，點可以做埋晒啲咁嘅嘢啊？哼，俾人知道我蘇心嘅女啊，做咗捕頭都係咁啊，我仲有咩面啊？哎呀，爹啊，你細聲啲啦，俾馬大人聽到就唔好㗎啦。你唔想我繼續做捕頭咩？哼，我怕咩啊？我咁樣講都係想你好噶，做捕頭啊就要維持公安、捉拿盜賊噶嘛，咁樣算係做咩捕頭啊？爹啊，你唔好嘈啦，翻去先啦。咩話？你趕我走啊？哼！我偏偏就唔走，我要入去問下馬大人，佢點樣用人嘅？爹，你唔可以入去㗎。我點解唔入得去啊？嗱，你唔好亂嚟啊嚇！如果唔係，我鎖你㗎。你個衰女啊！阿爹你都話鎖？哼！天子犯法，與民同罪，我有權咁做㗎。啊！居然同我講官話係嘛？咁你走唔走啊？你個忤逆女啊，作反啊你！哼！好謝大人。今晚呢盞花酒飲得認真開心。大人啊，第日雷大爺開咗怡香院啊，你仲開心啊？而家冇咗個一陣風喺樹搞搞震啊，真係瞓我都瞓翻覺安樂㗎。大人啊，你真係有眼光啦！蘇眉係女仔，你俾佢做捕頭，假嘅一陣風都捉過翻嚟，都算立一功啦，嗬！哎呀，大人啊，你當時話試用佢3個月嘅，而家差唔多夠期嘅咯喎，你打算點啊？你做得好好地啊，等佢繼續做落去啦。咁我講俾佢聽。翻嚟。
翻嚟，叫佢入嚟見我，我親自吩咐佢。係大人。哎呀，叩見馬大人。不必多嚟，不必多嚟啊！係啦，你喺萬花樓企咗咁耐，辛唔辛苦啊？唔辛苦，卑職應該咁做嘅。呢幾個月嚟，事無大小你都好盡責。呢個部頭繼續做落去啦，嚇！真嘅？係，你係本地第一個女部頭嚟㗎。多謝馬大人栽培。爹啊，你睇我買咗啲咩俾你食？係燒鵝髀嚟嘅，你最中意食嘅。爹啊，我有個好消息話俾你聽啫。馬大人話我可以繼續留任做部頭啊！今次我一定可以捉一陣風為你出口氣啫。爹啊，你做咩啫？爹，你頭先叫乜嘢啊？阿爹咯，叫邊個做阿爹啊？梗係叫你啦，唔通我仲有第二個阿爹咩？咁我係你阿爹，你係咪我個女啊？係啊，你做咩問得咁奇怪喎？係就得啦，你跪低。我而家以阿爹嘅身份要你跪低，跪啦嘛，仲唔跪？我知啦，爹，你仲嬲緊我頭先咁對你係咪啊？冇講咁多，阿爹要你跪你就要跪。爹，咁小事又要我跪？一係咁啊，斟杯茶向你認錯啊！咁仲話小事？對住咁多人，又話要拉又話要鎖，咁係小事啊？爹，我喺啲手下面前，梗係要保持威望噶嘛。如果唔係，佢哋點服我咧？你要威望就唔理阿爹嘅尊嚴啦，係嘛？唔係，我做部頭呢個職位都係想幫你捉一陣風啫。如果啲手下唔服我呢個職位又點樣坐得穩？點樣幫你捉佢咧？我話你兩句啫，你就喺度大發官威。你阿爹以前都做過部頭㗎，我點解有面啊？嚇！爹啊，算係女兒唔啱，女兒向你認錯啦。茶我就唔飲啦，我而家肚餓，你去煮飯俾我食啦。你仲未食飯㗎？頭先嬲都嬲飽啦，仲食得落咩？去煮啦嘛。切，不嬲都係你煮開㗎嘛，我點識煮喎？唔識咪學咯，唔通你阿爹一生出嚟就識煮飯㗎啦？嚇！煮咪煮。你要教我先得㗎。咁你燒紅隻鑊未啊？燒紅啦。咁你聽住啦。哦。3羹油，2片薑。哎呀，爹啊，你講慢啲啦。3羹油就2片薑，1粒蒜頭，菜同鑊，炒幾炒，兜幾兜，俾啲鹽，俾啲酒，我俾啲豉油。冇豉油啊。半碗水，冚住佢，滾一陣，冚住佢，切涼蓋，再嚟啲油，再嚟啲油。得未啊？好肚餓啦！得啦，就得啦，你等食啊！哦，咁叻！嚟啦嚟啦！有得食啦，爹！
快啲試下我啲手勢。哦，啊，青青綠綠喎，係幾靚㗎喎嚇！試下。快啲啊！北京靚台啊！兩位客官有咩茶？等啊！乜原來佢喎？喂，你認唔認到佢啊？佢就係高老爺東床快婿啦！你有冇認錯人啊？太太，喂，咦？乜真係你喎？乜你仲瞞過我喺度揸水煲啊？你哋要飲茶快啲講啊！講，我實講噶。咁啊，梗係唔係啦？係啊，衰敗就係爭啲。哦，爭啲呢啲啊，真係時也命也咯。人哋以為打贏擂台翻嚟，梗係財色兼收啊，點知唔係，係揸水煲。咁啊，梗係唔係啦？如果我係佢啊，真係受唔起咁大嘅刺激咯。喂，你企喺度一碌木咁做咩啊？仲快啲開茶！係咯，開茶啦，仲企喺度。咁呢兩個飲咩茶啊？保你，古里厲害啊！咁啊香片啦。哎呀，香片啊涼過頭，不如我哋淨飲好咯，係咪啊？算啦，哦，咁斟茶啦，斟茶啦，快啲啊！唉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哥家女婿，嗰個別影啊，紅過林子啊！咁即係位啊！又打都打住先㗎，今日做明真係唔隔離咯喎！你個鼻有公紅嘅，哎呀冇啦嘛，我知膽鼻啊！有咗留翻拜生先講啦，講走啊！周報道，你過嚟。我有嘢同你講啊！你趕走晒我啲客啦，打爛晒我啲嘢，而家賠。老闆啊，你都見嗰啲人打我先㗎。我唔理邊個打邊個先，打爛咗你就要賠。咁喺我啲人工會扣咯。扣啊！你有幾多人工啊？即刻賠！我而家邊有錢喎，等下先啦。第日我俾個官你做，我睇死你世都冇得賠噶啦。先頭嗰人講得啱啦，你估你真係高家嘅女婿啊？喐下就發脾氣，打爛晒我啲嘢。你再講啦！你話我啲細馬賠啊嘛？好啊，我就唔賠俾你睇。你聽日唔使開工，唔做咪唔做啊！哼！豬仔，乜咁早翻嚟啦？做咩粒聲唔出啊？嚇？豬仔，做咩啊？點解唔出聲啫？係咪喺外邊受咗氣呢？嚇？唉，有咩事忍下啦。娘親啊，我實在忍夠啦。頭先喺茶樓啊，有班賊冷嘲熱諷咁話我高家女婿，咁我嬲起上嚟同你哋打啦。而家連份工都冇埋。唉，嗰啲人係咁衰噶啦，見高就拜，見低就踩。唔好理佢咁多，嚇，睇開啲啦，嚇。娘親啊，雖然而家我冇咗份工，但你唔使擔心啊，我會揾過一份好好地咁去做，等你安享晚年。我知道你孝順，不過喺度做落去都係唔開心噶啦。豬仔啊，你而家有咁大個仔啦，不如你出去外邊闖下啦。嗱，如果闖出啲名堂嚟呢，你就可以光宗耀祖，佢哋就唔敢再睇低你啦嘛。娘親啊，你叫我出去闖下？係咯，去啦。我離開咗你，邊個照顧你喎？唉，娘親又唔係七老八十，使咩人照顧啊？我自己會照顧自己。去啦，大膽啲去，放心去啦。豬仔啊，如果你成日喺娘親身邊呢，就變成個裙腳仔噶啦，冇出息噶。去，大膽出去。傲世趨義，我不慣。卑躬屈啊膝，
太爺冇牙。師傅啊，我頂唔順啦！哎呀，我頂唔住啦！頂唔住啦！一支香你都未完，咦？今日好似飲多2杯，嗱，我去鬆一鬆，就翻嚟。師傅，頂住啦！哎呀，我哋飲得咁耐啦，飲多陣啦。豬仔，娘親雖然係盲，不過你唔使擔心嘅。你而家咁大個仔啦，自己出去闖下啦，去啦，去闖下啦，去闖下啦。師傅，你喺度做咩？我唞下啫嘛。唞下。叫你練功，你啊學懶啊！字要多寫，馬要勤嘅，咁先能夠熟，熟則考，考一遍，變一通，通就明。哎呀！方圖，你今日做乜嘢啊？娘親叫我出去闖下天下，見識下喎。但我都揸唔定主意，所以咪好煩咯。你兩母子相依為命咁耐，一旦要你離開，係幾煩嘅。不過男兒志在四方，出去多啲歷練對你有好處。你娘親係一個好主意嚟嘅。咁我而家話俾娘親聽。方圖，咩事啊，師傅？冇嘢啦。阿爹係要出門啊！希望阿爹在天之靈保佑孩兒喺出邊能夠闖出個名堂，以為阿爹在天之靈同埋娘親養育之恩。但係最令孩兒唔放心嘅就係我走咗，唔知邊個照顧娘親啊！我求阿爹你保佑娘親無病無痛，平平安安。豬仔，你咁有志氣，娘親好開心。你放心去啦，娘親會好好地咁喺度等住你成功翻嚟嘅。嚇！娘親啊，都行咗咁遠咯，你唔好送我啦。正所謂在家千日好，出路半朝難。你而家一個人出外呢，處處都要自己小心，冇人照顧你噶啦。嗱，早早晚晚呢都要多加件衫，咪喺冷親傷風，連藥都冇人煲俾你飲啊！你記住，去到邊度呢都要搭個消息翻嚟俾娘親，免得我掛住。娘親啊，我知道噶啦，你唔好成日講啦，不如你而家翻去先啦。知就要記住啦。而家就嫌娘親吟沉咧，於是走咗啊！你想聽見娘親把聲都幾難啊！走啦！咁你保重啊，娘親，我走啦。方圖，周老大，師傅，方圖，我哋師徒一場，總算係有緣。我已經將一生所學教晒俾你，你所欠嘅只不過係火候，以後要多多練習。師傅今年都幾十歲，愛好合醫，我希望你將來以合意立身，終樹養成。今日你遠行，師傅冇咩送你，留下一本醫書，一本拳譜。只要你好好地依照拳譜嘅心法去練，你將來必定會有大成。子飛，呢1公3字係你當日拜師送俾我作為禮物，而
而家我交翻俾你，呢3支香箭係你阿爹當年享有盛名，你千祈唔好辜負佢。多謝師傅嘅教訓，我一定唔會令師傅失望。請受弟子一拜。你生得好。師弟，少少盤村俾你上路用嘅。師兄，一點心意啫。多謝師兄。方圖，你放心上路，你娘親我哋會照顧佢。娘親，放心去啦。今日你就繼續去做嘢啊！如果你邊個想偷走嘅咧，我對你哋唔客氣啊！知道啦，差大哥，我哋仲有1個月就走得啦，又點會偷走啫？總之係醒定啲啊！嚟，解手嚟俾佢開工。好，你哋開工。去做啊！喂，我哋呢邊休息下。喂，俾，大家，嘿，哎呀，喂，咁齊全啊，大家都喺度啊，喂，聽你哋嘅口氣，好似好發咁喎。佢啊真係發咗啦。係咩？日日踎喺咁熱嘅地方度做嘢，又有嘢咬，想唔發得幾難啦。邊啲發啊？我哋食足3餐啊！哇，乜你哋呢份嘢咁好㗎？咦，周大哥帶晒弓箭去打獵啊？打乜鬼獵啊？我同你哋一樣嚟呢度做嘢咯。咁你幾時嚟㗎？啱啱咋？啱咋？我唔怪你衫都未換啦。唔好笑我啦，我仲冇嘢做啊！你哋份嘢咁好，可唔可以帶熱下我啊？哇！我雖然唔想發啫，都想食足3餐啦，係嘛？咁啊，求之不得啦！嗱，所以話呢啲叫患難見真情啊！係啊！呢次真係出門遇貴人啦，放低嘢先。周大哥啊，我哋做多個月就夠噶啦，到時可以翻鄉下啦。咁啊，恭喜你哋啦！你哋又好啦，我再捱多4、5年先有面目翻鄉下。唔使咁耐啩？都係自己衰，做埋啲唔爭氣嘅嘢，而家咪要出嚟捱咯。周大哥啊，你放心啦，我哋3個翻到鄉下會照顧周伯母噶啦。係啊，你放心啦。就不枉我哋兄弟一場啊！排隊啊！咦，咁多官兵嘅，唔知咩事咧嚇？呢班人咪管我哋噶咯。哦，原來我哋幫緊官府做嘢㗎，不嬲都係㗎啦。唔怪之咁發啦嚇。喂，佢叫我哋排隊喎，唔通有嘢分啊？日日都係咁㗎啦，而且好重手添。真㗎？阿周大哥啊，行啦，有咩麻煩啊？係啊，咁麻煩咯，有嘢分都麻煩。哎呀，我驚執輸添喎。喂，你3個做咩啊？唔得嘢講啊嚇！喂，企好晒，企好晒，企好晒，全部伸一雙手出嚟。呢次認真肥，成雙手啊，梗係好聚手啦。喂，做咩你？第一次啊你啊？做咩鎖住我啊？啊，你都算蠱惑啦，換埋衫，帶埋攻擊性武器，想偷走啊？唔係啊，唔係啊，差大哥啊，我嚟呢度想揾份嘢做咋，我仲要係幫你哋啲官大哥打工添，你唔信問下佢哋啊？喂，你哋出下聲啊！喂，唔使講啊，問我做啦，嚇李大爺，乜官啱嚟？你坐啊，咁好啊，入去裏邊。已經都係招呼人啦，李大爺嚟咗啦，你做咩點解呀？黎大爺，為怡香苑大展鴻圖，我哋飲杯。
呢啲係一本萬利嘅生意啊！以後我哋生意興隆，通四海，財源茂盛，達三江。希望就係咁啦。不過怡香園嘅姑娘似乎唔係幾夠標緻咁喎。十步之內豈無芳草啊！只要我哋想辦法，送上門嘅貨色唔會好嘅。如果係漂亮嘅姑娘已經嫁晒俾大戶人家做妾侍咧，但係我哋可以。點解咁夜仲有人問貨嘅？一定有古怪。不如我哋再拉佢嚟。唔好打草驚蛇，睇下佢哋去邊。好。咦？好似係女仔聲嚟嘅喎。呢度咪怡香園後門？唔通佢哋逼良為娼？開門！開門！蘇毛豆，咩事咧？哼！你哋都算大膽啦，居然販賣人口！蘇毛頭，嘢可以亂食，説話唔可以亂講喎。你話我哋販賣人口，你有咩證據啊？證據係我親眼睇到嘅，入去。哦，原來蘇捕頭，我以為咩人嚟搗亂添。不過你想嚟怡香園，可以由前門嚟啊，使乜由後門啫？不過呢地方似乎唔係幾適合你嚟喎。雷大爺，你咁算係點啊？冇乜點啦，不過我唔準你私闖民居啫。哼，私闖民居，我身為捕頭，絕對唔容許人哋拐帶人口，逼良為娼。你唔好亂講啊！我怡香園嘅姑娘個個都有賣身契嘅。你話我亂講，點解唔俾我入去啊？分明就係作賊心虛。而家我以捕頭嘅身份入去查案，唔該你讓開。你唔好以為你係捕頭就不可一世。如果當日我雷某人去打擂台嘅話，呢個捕頭就唔係你啊！你無謂講呢啲嘢啦。我而家唔係想同你比高低，我只係盡捕頭嘅責任啫。你真係不知天高地厚。如果你想搜查嘅，你翻去同馬大人攞搜查令嚟。對唔住啊，馬大人，咁夜仲打攪你。你知就好啦，有咩事咪聽朝喺衙門先講咯。唔係啊，有件事我要你即刻作主嘅。咩咁緊張啊？講。頭先我經過怡香園，我睇見有人拐帶少女，我諗係逼良為娼。後來我入去想查個究竟，點知雷老爺橫加阻止，佢話要睇搜查令喎，所以我想大人你發搜查令俾我。唉，蘇捕頭，辦案一定要有證有據先得㗎，冇證冇據立亂拉人，挽下手俾人反口一咬，我呢個官就冇得做㗎啦。唔係啊，大人，我親眼睇到唔會係假嘅。雷懷民喺本地係有面子嘅人，我諗你查清楚下好啲。大人，只要你肯發搜查令俾我，以後有咩後果，我願意一力承擔。你擔當得起咩？雷老爺逼良為娼，唔通我哋坐視不理？唉，講極你都唔明嘅，而家唔係理唔理啊，你要有證有據先得㗎，冇證據拉人，拉到我都唔能夠繩之於法㗎。誰翻千里浪淘阻我路，撿起一隻木船求強渡，所失去必
浪滔。誰不知我為人